喂，咁啱嘅。咩料啊？春宵節啊，成世流流長，總會愛上幾個人渣嘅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中佬換物嘢知啊。咁啊，跟翻標題一樣啦。咁啊，又買一隻新嘅精工啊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講一講呢隻精工嘅 Presage 啦。咁佢嘅係屬於 Presage 咧，就係可以話係精工裡面一個平價嘅 Jessie Watch 啦。咁而佢裡面都有好多條拉嘅。咁啊，例如有 Cocktail 啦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 Style 60啊。咁就係60年代，即係60年代風格啦。咁其實呢個錶型咧，主要咧佢嗰個係啟發佢65年啊推出嘅精工嘅第一隻嘅計時碼錶啦嘅，叫做佢精工嘅叫 Chronograph 啊。咁呢隻錶咁啊係一個喺2點鐘位置嘅時候，其實有一個 single push， 咁咧就係可以單按鈕計時嚟嘅。咁而喺應該早幾年啦，確實日子我都冇考究啦。咁就呢個 Style 60咧就係用佢呢一個咁嘅殼型啦，去可以話係復刻啦，復刻翻呢一系列嘅類似嗰隻精工 Chronograph 嘅手錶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嘅就係佢係冇呢一個計時功能嘅。咁其實嗰陣時最初佢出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即係白面啦、黑圈啦、啲金字咧，咁我幾中意嘅。咁但係後來即係睇翻關於呢一個錶嘅歷史，原來佢係復刻一隻計時碼錶，但係復刻嘅時候咧，竟然就冇咗計時嘅功能嘅時候咧，變咗興趣大減。咁所以就丟低咗呢件事啦。咁係都係近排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啲而家都好興網上嘅一啲直播賣錶嘅節目啦。咁通常呢啲咁嘅直播買錶節目咧，就會令人好衝動嘅。咁一見到啱你咧，就即係要即刻要可能要打電話俾嗰個或者 WhatsApp 俾嗰個賣錶聯絡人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一啲 popular 嘅 channel 咧，可能嗰隻錶係啱價錢亦都啱心水咧，好快就會賣出到㗎啦。咁喺呢個 channel 裏面，我都曾經有幾隻中意嘅錶咧，都係可能因為隔咗日啦，或者甚至乎過咗幾個鐘頭一 WhatsApp 去，咁已經就話要排啦，跟住排下亦都售出咗啦。咁喺睇個節目嘅時候咧，咁出咗一隻錶，喂，基本上係差唔多好似全新未使用嘅。咁佢呢隻錶都係2024年啦，5月度啊，咁就喺日本購入嘅。咁有晒嗰啲單日本嘅保證卡嗰啲咁樣啦。咁其實精工咧，我從來都唔係好考究呢啲嘢嘅。咁亦都比較喜歡一樣嘢，就係佢 Made in Japan 啦，MIJ 咧始終係有信心啲嘅。咁就呢一個款式，咁就近期都成日好多人講話要戴金錶啦。咁真係金錶都考慮緊啊，因為始終都比起一般嘅鋼錶咧就貴少少啦。咁要下定決心去買一隻金錶咧就仲考慮緊。咁戴一隻金色嘅錶亦都唔錯啦。咁呢隻錶係佢呢個 Style 60嘅一個比較新推出嘅款式啦。咁應該係一個鍍金嘅金殼啦。咁幾中意佢裏面啲 index 咧，就嗰個呈現嗰個反光係幾好嘅。咁亦都有一個 open heart， 咁好感覺上就好似即係嗰個機械感強啲啦。咁而喺10點鐘、11點鐘位置呢個咧係一個24小時嘅時針嚟嘅。
咁我開頭咧都以為係會唔會可以獨立調校到咧，後尾發覺原來係唔得嘅。咁有咩作用咧？因為如果佢獨立調校到嘅時候，咁基本上就好似一個 GMT 嘅功能咁樣啦。咁但係唔能夠獨立調校嘅，咁就係嗱，依家9:40啦。咁佢喺度顯示咧係一個24小時嘅小錶盤啦。咁啊，約莫就亦都係9點問啦。咁其實就真係冇乜實際嘅作用嘅，只係可以至多就係話俾你聽啊，而家究竟係日頭定夜晚啦。咁啊，係呢一個 function 嘅啫。咁啊，買咗翻嚟，呢個 function 係有少少雞肋嘅，不過就都叫做令到你錶多一支行針，就感覺上會典雅啲啦。咁其實呢隻係我第一隻嘅 Presage 嘅系列嚟嘅。咁 Presage 嘅係比較jazzy 啲啦。咁因為我譬如之前玩開嘅都係一啲比較運動錶啦、潛水錶啦。咁 Presage 今次真係第一隻。咁而其實比起雞尾酒或者一啲燒瓷面嘅 Presage 咧，咁呢一款 Presage 因為佢有一個鋁圈啦，有一個60分鐘嘅刻度啦，咁其實個運動感都相對較強嘅。咁亦都係呢樣嘢就叫做掂到我杯茶啦。咁所以就有陣時就會即刻落手啊，就打去睇下能唔留得到呢隻錶啦。咁感覺上佢因為佢個配置就好得意嘅，係呢一款咧先至會用一條啡色嘅尼龍嘅呢圖帶啦。咁作為一隻 Jazz Watch 又配一條尼龍嘅呢圖帶，咁感覺上就係啦，有一種古董嘅軍錶味啦。咁都係自己 collection 裏面比較少嘅。咁亦都係啦。嗱，精工就係好得意嘅。講真，我就都未有勇氣玩 GS 住啊。咁始終幾萬蚊都係一個心理關口嚟嘅。咁但係就精工就係好得意啦，幾百蚊又有，千零蚊又有，幾千蚊又有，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咧，俾到你唔同嘅感覺啊。咁所以你唔覺咧，好多朋友就會買下買下咧，就會有好多唔同款式嘅精工喺自己嘅收藏裏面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咁嘅錶就可能二手價值就冇乜噶啦。咁但係就係佢嘅做工唔錯啊。正所謂小錢辦大事啊。咁係買嚟玩下嘅時候，真係就唔錯嘅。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喜歡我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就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 俾啲朋友仔睇啊。咁我有更新嘅題材嘅時候，就會上網俾大家睇㗎啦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